只要心中有海，邊度都係馬爾代夫。Oh my god！呢個廣告詞我真係唔信㗎，但係今日唔到你唔信。大家好 ，Johnny 啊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屋苑咧，號稱起喺馬爾代夫上面嘅樓盤，不但只有地鐵有碼頭啦，最緊要，喂講真，唔好望其他地方，望住我啊！大家可以望下，真係好得意嗱，唔好行入去先。點解話佢係詮釋咗呢句話？只要心中有海，邊度都係馬爾代夫。發展商啲 detail 真係做得好好啊！唔係嗱，馬爾代夫翻到屋企只需要一腳嘅距離。跟住咧，呢個咧係中山馬鞍島上面嘅一個屋苑啦，佢嘅內籠。哇，講真，你着個比基尼喺呢度影翻啲相，話你而家喺夏威夷啊，我都信㗎。好啦，咁就先同大家講講，我哋而家身處中山馬鞍島地鐵口香山站嘅旁邊嘅樓盤。咁呢個發展商咧就係粵海置地嚇，咁啊一個非常之出名嘅發展商。咁當然啦，喺而家呢個地產下行嘅周期啦，幾出名都冇用，最緊要係咩咧？現樓，喂，藍天白雲，有2房、3房、4房嘅選擇。咁啊最緊要咧，如果你係揾緊呢啲戶型咧，咁啊特點咪想要有個大嘅廚房、大嘅客廳、南向嘅單位咧，呢度通通滿足到你。咁啊首期8萬。咁啊，我對於呢個島咧，我嘅睇法就係、你買咗住翻10年8載唔輸蝕，有機會再搏一搏。就好似20年前第一批亦嚟到中山三鄉買樓嗰班人，雖然佢當年都係抱住自己玩自己住嘅目的，但係最後佢住到夠住到殘，佢拋出去咧，佢都係執翻唔少嘅，即係唔蝕本。哇！我同大家講呢個環境，全島唯一，你唔好同我講咩中式園林成億嘅造價，我就問你服咗未？日後你賣出呢個單位，你都抵啲啦。喂，我屋企有馬爾代夫，樓下就有，你個單位有冇？冇啊嘛。咁啊有冇地鐵？我都有啦。咁啊有冇碼頭？我都有啦。咁啊最緊要啦，呢度咧主要咧係目標對住深圳嘅。咁我哋25分鐘去到深圳灣、福田南山嗰邊嘅樓價平平地，而家都要9萬、10萬一方啦。呢度1萬蚊鬆啲，頂籠都係15667嘅啫。咁啊最緊要首期8萬即上車。咁啊而家咧我上去樓王嘅單位，望住個海景同大家單位逐一去介紹拆價。如果大家想要喺中山睇樓揾啲筍盤咧，記得 WhatsApp 小弟 Johnny， 咁啊 join 翻我哋嘅睇樓團，訂閱，跟住我哋而家即時去邊 ，Let's go。Johnny 高定睇樓團，年佣金一站式置業免費，中港車接待置業回贈，38,888聯繫電話93449961，還可數碼獲取詳細資料哦。OK， 咁而家 Johnny 咧上到嚟一座嘅樓王，同大家去拍攝實體嘅單位。首先，我哋今日要睇嘅第一個樣板房就係我身後呢個120平，實用率咧係去到100%，包括佢嘅贈送面積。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嘅重點係，如果你係早2年買咗呢個單位咧，你要蝕翻2層樓，2層邊度嘅樓咧？2層半山水，大約120萬。但係今時今日你就可以慳翻120萬買入呢個單位。Let's go。入門口已經係有個好靚嘅玄關嘅位置啦。咁就通常啲香港客人上到嚟 ，Johnny 呢度咧，日後送把鎖，我鎖起佢得唔得咧？我嘅回答就係不太建議，因為呢度咧有個好靚嘅採光面啦。咁我你打開咗之後咧，你係呢度咧嗱，大家見到係開唔到噶嘛。咁你個通風性差啲，咁你呢度唔上鎖流通性就舒服啲。OK， 咁大家去睇翻呢張圖紙嘅，我同大家講佢亮點嗱。10居其8嘅盤咧，呢個主露台咧係朝北向，但係呢度喂做到南向，仲有勁，係去參觀下。哇！除咗門口個玄關，呢度都幾長嘅喎，呢度都差唔多成去到少2米嘅一個情況啊。OK， 我哋睇個收納嗱，收納嘅空間咧都係足夠用嘅，2個手掌都 OK。咁啊，首先同大家講翻呢個80尺嘅房咧，就係全贈送俾到大家，連埋裝修嘅。咁啊，雖然啦，佢呢度有冇景？有喎。喂，今時今日唔使加錢就有海景啊！各位朋友、各位買家可遇不可求。跟住咧，我哋再行到嚟嗱，基本上都係比較滿意嘅點。咁如果你係追求以下幾點咧，一定要聽清楚。首先，一個好靚仔嘅廳，配合翻我哋每一位香港客人都中意，唔使加錢嘅無敵海景大家可以望下。跟住咧，
佢呢個戶型令到我覺得係有亮點嘅。除咗呢個唔使加錢嘅 view 之外啦，咁啊呢個露台呢，如果市面上你係揾緊房間出露台嘅買家呢，一定要揾 Johnny 我會幫你嚟到現場去做一個最靚嘅置業方案。咁啊樓下呢，仲有個地鐵站，講完又講，講到口水都乾。但係呢，呢啲都唔係重點。大家有冇去過深圳啲豪宅區啊？例如福田啦、南山啦，你成日喺度講，喂行過。喂，呢度呢，樓下又有紅樹林公園，又可以散步啊，又可以行下街咁樣嘅。喂，呢啲住宅成10幾萬，但係我同你講，而家你揸部車啊，或者坐部深中巴士，20分鐘即刻幫你慳咗成1000萬啊。OK，咁我哋望翻嚟，成個廳係好開闊嘅。咁啊嚟到呢度呢，就係第二個賣點啦。唔少香港客人，特別我最近又成交咗個客啦，咁佢嘅要求呢。一個人咧就要個大廚房，一個人就要個靚表，咁點樣同時滿足到啲客咁撩冷嘅選擇呢？揾我睇樓就幫你做到。好啦，咁啊廚房都係有佢嘅特色嘅啦。大家見到佢呢度嘅景觀咧係無遮擋嘅嚇，咁啊好多客都會話前面有好多樓，但係大家會見到佢係錯開式嘅 design 嘅。咁你可以透過呢啲樓宇穿過去，望到成個馬鞍島日後最為繁榮嘅一面啊！OK， 咁啊，呢度咧係我哋嘅副嘅露台。大家見到啊，你嘅副嘅露台唔細嘅喎，即係佢唔係好將就咁樣。喂，捱得啦，南北對流，做翻個露台得真係好大。望翻遠啦。呢個中軸線咧都係食晒嘅。大家唔好嫌呢啲出邊都係泥沙山石。主席講嘅。綠水青山就係金山銀山，呢啲日後起咗地鐵，好似深圳南山咁樣，你就唔會話Johnny 呢度咁多沙石灰塵。OK， 廚房大，大家睇下6人台擺咗之後，你做埋個50公分嘅櫃，你都仲有好寬敞嘅空間俾到你。咁呢個單位我同你講，睇到呢度你咁滿意啦，喂都係講緊2球鬆少少，仲要係大型發展。精裝現房有地鐵去深圳20幾分鐘，去機場我同你講，你真係喺度，你等到臨登機前嗰一刻，你飛過去都冇問題，冇紅綠燈啊嘛。OK， 咁啊睇下啲房啦。咁呢間房咧就係連住嗰個露台，大家可以望到呢間房咧係純正嘅海景樓。咁你諗下啦，惠州你使成60萬，你就係買呢一個房同埋呢個 view 嘅啫，冇地段冇配置。但係你唔同喎，你使2球兼顧到屋企家庭嘅同時咧，你又可以望埋個海，幾正。雖然唔夠藍啦嚇，呢個係佢最大嘅缺點。OK，咁喂大家有冇發覺咧？佢每一個位置唔係收咗錢嘅，真係你見到咧，佢呢啲採光啦，呢啲比較細節少少嘅位咧，佢真係做得有翻咁上下。第3間房佢啲採光面真係好大好闊嘅嚇。好啦，咁重點嚟啦。呢度佢點解預留咗咁深嘅位呢？無他嘅，就係為咗買入呢個單位業主可以最滿意。屋企人固然係重要啦，但係對唔對得住自己就好重要啦。好啦，咁每日呢飲個酒啦，或者係翻到嚟度假啦，一起身就望到呢個 view。我同大家講個好搞笑嘅事啊！嚟親呢度拍片嘅行家呢，個 pat pat 一定會坐喺度。我已經唔知係第幾多個輪到我坐住啦。但係不可否認嘅咧，就係呢個 view 咧，佢真係擊中到每一位買家嘅心。咁呢個 view 都唔算咩，你樓下喂，而家啲泥沙石，深圳同款嘅紅樹林公園啊，有跑步徑啦，有散步徑啦，乜嘢都有。最緊要咧，呢層樓咧，你買入咗，真係我同你講，放10年，好大機會，日後個仔仔。好多香港客人話啲細路唔中意翻嚟，我同你講，你擺咗成嚿錢會升值嘅，你睇佢翻唔翻嚟就係咁簡單。好啦，咁再行過嚟，呢個位有少少唔夠好嚇，因為佢呢度做咗個櫃。咁其實我唔中意個主人房過度咧偏窄，但係冇辦法，大家見到前面咁 perfect 咧，一定會有少少缺點。但係係咪好大嘅缺點咧？並不是。衣櫃，我哋嘅主人洗手間。OK， 呢個咧就係粵海城120平綜合評分。我望住呢個景，講真啦，你叫我打低分，我打唔出嚟喎。OK 啦，俾個9分佢。跟住我哋要睇翻
其他兩個則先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110，咁啊同樣有條私人嘅連廊啦。OK， 咁啊入到嚟咧，佢呢個特色咧，佢比起啱先120方咧更加有特色少少，因為佢門口呢個贈送嘅空間咧，呢個房比啱先嗰個要大少少。啱先嗰個係80幾尺啦，呢個係110尺嘅贈送空間。咁你諗下啦，個單位先1200尺鬆啲，咁你做到咁大嘅贈送，係咪好靚仔呢 ？OK， 咁啊嚟到呢邊啦。咁啊點解介紹完一個最大嘅，仲要介紹一個中型嘅呢？因為呢度呢，做埋個露台出翻去。想同大家講嘅呢，就係，喂，你望海嘅單位唔係個個都對正嘅，好似你隔離呢個110方咁樣，但係佢總銀碼會平啲。嗱，呢個同時都係裝修嘅一個方式。日後咧，大家可以借鑑啦。封埋個露台咗之後咧，其實你出邊咧細間事都唔關你嘅事啦。噪音啦，咁啊包括佢樓下，喂，樓下個泳池係2點嚇，110方。OK， 咁我哋再行翻嚟。咁啊，呢個單位佢嘅總銀碼會再平少少，受制於佢嘅景觀啦，同埋佢係120平嘅 mini 版嘅。但係佢亦都有佢嘅亮點，佢就係，你唔想要去到120平咁大，但係你又想要翻120平嗰啲 design， 例如大嘅廚房啦，我哋好靚嘅採光面啦，呢啲位，包括我哋廚房呢啲不便，你唔需要咁多房啊嘛，咁呢個單位大家都可以考慮翻嘅。跟住我哋望一望啲房先。嗱，呢間房，喂，咁樣嘅角度望翻去，你話舒唔舒服啦？係嘛？咁啊有少少海景，唔係話冇嘅。咁啊呢度咧係我哋嘅一個台嚟。咁啊再行過嚟第3間房，咁啊同樣大家見到啱啱我哋介紹完，其實一模一樣嘅。咁啊入到嚟，佢最大嘅亮點嚟啦，主人房絕對係為主人家而設嘅，有海景啦。咁當然你話會俾對面大廈見到啦，係咪？但係大家要知道，一分錢一分貨 ，Johnny 絕對唔昆大家嘅。嚟到呢邊啦。其實我好中意呢啲 design 嘅，因為你好少盤會話做到2面採光嘅主人房啦。咁有陣時呢度咧就係你太太嘅梳妝台啦，放喺呢邊會好啲，或者放喺呢度都 OK 嘅。咁啊呢度咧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。OK， 咁啊2個大則嘅對比啦，之餘咧咁呢度咧都賣住2字頭200萬左右噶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有好多客人就迫不及待啦，喂 Johnny。百幾萬啲貨得啦，百幾萬啲貨就得啦。退休啊嘛，養老啊嘛，咁唔需要使咁大嚿錢放喺度。即使佢有升值、有投資嘅前景，跟住我哋又去睇翻一個89，都係實用非常高嘅3房2廁。OK， 咁呢個單位都係有一個價錢嘅大變動。以前咧，你買入可能要成170到180，但係今時今日1球半平咗3到40萬。Let's go！呢啲單位咧，我同大家講嗱，骨子嘅咁啊，可能睇得多啲大戶型咧，大家已經忘記咗自己要咩。好多香港客人咧，佢淨係需要咧一間實用去到900幾尺嘅單位，並且樓下有地鐵啦，有海景啦，咁啊兼顧即係內外兼修咁樣嘅。我哋望一望個 view 先。有啲客人都會問我，喂，依期馬鞍島俾得最多錢啊？你個 KOL 成日過嚟拍片嘅，無他嘅，因為我漸漸地都愛上咗呢個發展嘅區域。咁啊，但係你買發展就好似買股票咁樣，包升嗰啲就好似話包生仔，你信得過就係你嘅事。我咧就係純粹輸出我嘅個人睇法。OK， 話說回來，呢個發展咧，佢全部露台咧，佢都係連埋間房嘅，可見啦，佢對於一間臥室要有個露台咧係幾咁執着嘅，但係呢個 view 咧，我同大家講真係好難啊！10年前啦，我都喺度做緊經紀，我都嚟過呢個島嘅，咁當時咧就真係乜都冇。咁我10年後嘅今日咧就係咁樣，大家可以見到啦。你10年前、10年後、再10年又係點樣咧？呢個就係咁多買家喺而家個地產啦週期係下行嘅時候咧，佢仲會衝到嚟買樓就係咁樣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做翻啲退休型嘅度假型嘅買家，呢啲單位我哋更加講嘅係舒適。日後咧，如果你真係要再離開呢度換個地方，呢度咧可以幫你嘅資產保值。OK， 咁呢個係我哋，哇，唔講得笑喎，廚房嘅進深都幾深啊！大家睇翻我隻腳，嗱，嚟到呢度先係開始你嘅 U 型嘅廚房。並且有採光面啦，咁佢呢度我同大家講，吹翻個
mini 雙開都 OK 嘅。OK， 我睇睇啲房啦，3房嗱，個廳、個景、個露台、個廚房做到咁骨子嘅情況咧，內籠仲有3房2廁嘅。大家可以望到呢度咧，就已經係有一間房一個 toilet， 跟住第二間房講真唔係全部優勢，例如呢間房咧，呢度有埲牆嘅，咁就講真，如果我企喺度，係咪似翻香港啲劏房咁樣？嗱，有3尖8角啦，講真，喂，唔小心頂到一下，係嘛？呢度咧可能唔可以做櫃，你就係純粹做一個興趣房咁樣就得。但係佢犧牲嚟係換翻咩咧？可以做到一個套房。咁啱先個碌柱咧就係呢個位啦。嗱，呢個位都係好深下嘅，都係成60公分嘅。好，咁呢個係我哋嘅 toilet 啦。咁如果你係買呢啲入門級嘅產品，大家可以望下主人房絕對。喂，你去惠州都係咁上下啦。而家我哋慢慢個鏡頭推翻去到個 view 嗰度。喂，講真，你去買惠州，你無非就係買個海。跟住惠州佢有冇地段？冇，呢度有冇？有。咁惠州有冇投資嘅前景？嗱，你問你自己啦，都唔使問阿小弟我啦，係咪？咁第三樣嘢，惠州今時今日唔係話踩衰佢，每一個城市、每一個房地產、每一個樓盤都有佢自己本身嘅市場需求，但係貨呢度咧，我哋必須要對比翻先去突出佢嘅一個投資嘅前景。好啦，咁最後啦，大家睇完我哋呢條介紹嘅影片，有興趣上嚟呢度考察翻啲樓盤咧，特別係香港嘅客人啦，我哋會提供翻專車嘅接送，以及咧我哋匯款、簽約、留案資料，包括收樓啦、裝修一剔過幫大家做晒。咁最緊要啦，揾我哋會幫你拎到同發展商一樣嘅價，甚至乎係破底價嘅 discount 優惠俾到大家。最後咧，我哋會針對呢個項目啦，送出2年嘅物管費，以及我哋2萬蚊嘅家私裝修券俾到你。最後記得訂閱開鐘仔 support 阿 Johnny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